我有另外一啲同學，佢哋嘅生活習慣有啲好無聊嘅生活習慣，我都覺得好有趣。我最 friend 嗰個同學喺本書裏邊叫 H 啦，即係成日出現嘅主角嚟。佢人生係冇遮嘅，佢冇試過有一把遮啦，同埋佢人生剪過3次頭髮，同埋人生冇食過肉嘅。即係佢係一個 race 嘅 vegan 嚟，咁我覺得好有趣。跟住問翻佢屋企係做乜㗎啦咁樣，咁佢就講翻佢啲家庭生活嘅來龍去脈，然後點解會中學就喺度睇 Samuel Beckett 咁樣咯。然後我就覺得哇，原來有啲人嘅生活係咁嘅咯。同埋佢同佢老豆咧有個好搞笑嘅興趣嘅，佢哋係住喺英國嘅東邊。好似係叫 Anglia， 我唔記得咗 exactly 個名，農村地方嚟嘅。咁仲有啲人咧係中意打獵嘅，佢同佢老豆咧好憎人打獵，佢哋去做一啲 sabotage 嘅工作啊，就係逢親知道有啲人將會打獵咧，襲擊佢哋啊？唔係襲擊佢哋，係早啲去佢哋將要打獵嘅地方咧搞亂檔，趕走晒啲動物。我唔記得咗佢用咩方法啦，即係可能咧用啲噪音啊嚇走啲雀仔啊成咁樣，等佢哋冇收穫。係啦，等嗰啲去打獵嘅人咧好冇癮，去之前係唔知有一個咁樣嘅活動。世界真係好大。係啊，我覺得好搞笑。咁我喺你嗰本書裏邊咧，好似差唔多係將我一路以嚟對愛爾蘭有認識有興趣嗰啲人物，或者甚至嗰啲片集同埋嗰啲小説咧，全部楞翻埋一齊。